哦，好鬼重啊！喂，而家咧終於可以玩到 Bison 最新嘅，以為呢度冇寫嘅，喺呢度，咦？喺呢度，係啦。Bison 嗰部合拼機啊，咁啊大家咧都知道我不嬲咧對呢隻牌子咧都好有好感啊，因為我之前咧都玩過去對Monoboard 咧都玩咗幾年，係啦，咁啊而家咧今次咧就同大家一齊開箱，咁啊睇下入邊跟咗啲咩先，跟住咧我就諗住用佢咧我嚟推而家側跟呢一對啦，呢對 Magical A5 啦，推完呢對之後咧拎埋出去，我哋推對 Wilson Benech 嘅。Resolution 3.0，咁啊播啲歌俾大家聽下，順便咧就講下啲賣點，好冇？咁啊而家開箱先啦。呢個首先出場就係佢哋嘅遙控啦，唔使講啦，呢個就咦 OK 喎，喂，嚟拎埋啲俾大家睇下，呢度遮住我個樣先，得唔得？OK 喎，都唔錯喎，呢個遙控都 OK。收貨 OK 嗱，跟住佢咧就跟咗個電源線啦，不過呢個電源線都唔會用噶啦，咁所以咧就唔會開佢嘅。好啦，見面啦，終於都可以同大家呢個，哇重喎大佬，堅重唔係講笑。哇，我唔拖俾大家睇啦，你哋自己一陣間睇相啦嚇，好重啊！哦，仲有本 menu， 仲有本 menu， 同埋有一個咧類似六角匙嘅嘢，係啦，咁啊一陣間我睇下個六角匙有啲咩好搞嘅先，係啦，咁啊再同大家慢慢講下呢部合併機。咁好啦，幾經辛苦咧，終於咧就將部 Bison 嘅合併機咧就搬咗上嚟零震台嗰度啦。嗱，我今次咧我就擺喺地下度。播歌俾大家聽下嘅，咁當然我都會揾塊零震台墊住佢啦。咁我哋不如而家咧同大家睇咗佢個機背先啦，跟住我先慢慢駁線啦。嗱，我哋由最左手邊開始講起啦。嗱，最左手邊咧，大家見到啦，有一組就係個 balance output 啦，咁跟住咧就係有兩組嘅 balance 嘅 input 啦。咁佢呢個有 output 嘅意思，即係換言之咧，佢係可以齋用佢嗰個PM 嘅 function 嘅，係啦。咁啊，除咗 balance 之外咧，亦都有一組嘅 RCA input 啦，呢個係 output 嚟啦。跟住咧就有4組嘅 RCA input 啦。咁另外咧呢一邊咧，嗱呢個位咧就係嚟俾你玩地盒嗰啲啦，我嚟俾你接地啦 ，OK。喂，另外咧仲有最後尾講嗰樣嘢係啦，就係而家呢一個喇叭插。嗱呢個喇叭插咧，佢上面嗰度亦都寫到明嘅，200火咧 into 8盎嘅，一陣間同大家慢慢講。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擰翻轉部機，我就已經駁好晒線嘅啦。咁咧，不如我哋而家首先睇咗個面板先啦。哎呀，嗱，其實咧佢個面板咧，嗱首先今代個面板咧，呢一塊咁靚嘅面板咧，佢有4隻顏色俾大家揀嘅。一隻咧就係香檳金啦，有黑色啦，有白色，即係而家呢一個咧就係白色嘅。咁另外咧仲有隻銀色嘅。咁 total 咧就有4隻顏色俾大家揀嘅。咁另外咧，我哋一齊睇埋佢個面板啦。佢個面板咧。左手邊咧，除咗一個 display 之外啦，咁下邊呢一度咧，大家見到啦，佢有個 headphone M 喺度啦。咁而呢個 headphone M 咧，佢係用翻佢自家嗰個係 BHA1嗰一份嘅 headphone M 咧，成份 headphone M 嗰份 board 咧係擺入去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喺夜闌人靜又唔想嘈到屋企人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大家係已經可以用佢個 headphone M 咧，就已經可以享受到你套機嘅啦。咁呢一個我覺得，因為佢嗰份headphone M 咧都唔錯嘅，咁所以大家呢一個咧，我覺得幾正下嘅。咁另外咧就係到佢個 input 啦。今代呢一部嘅 BI200呢一部嘅合併機咧，佢 total 就有6個嘅 input 嘅，分別咧就有2組嘅 balance input 啦，同埋4組嘅 RCA input 嘅。咁跟住再隔離咧就係個 balance 掣啦，就係嗰個左右個 balance 掣啦。咁跟住咧就 mute 掣啦，跟住就係 power 掣啦。咁至於呢一部 BI200咧，其實佢本身嗰個概念咧，佢就係將佢個 BP19嗰部 PM 同埋部 3B 嘅後級咧，係將佢 group 埋變為一部機。咁變咗大家咧喺間廠嘅角度就係話
用家咧就唔需要再買多一條嘅電源線啦，唔需要再買多一條嘅 interconnect 啦。咁所以咧呢一部機咧係我仲未講佢幾多火輸出嘅喎。嗱呢一部 BI-28咧話得200嘅話，其實大家都估到㗎啦。喺8盎嘅情況底下咧，佢係每邊有200火嘅輸出嘅。嗱咁而4盎咧就有400火嘅輸出嘅。嗱咁而跟翻佢個官網所講咧，佢係會有2份嘅 optional 嘅卡咧，大家係可以第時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咧，係可以加嘅。包括咧係佢個封腦嗰張卡啦，佢有 MCMM 嗰張卡啦，另外咧仲有份 digital 嘅卡啦，咁都係可以加上去嘅。不過咧，我見係 to be confirmed 嘅。咁同埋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其實我咧就已經開咗佢嗰個頂蓋嘅。咁至於點解我會開佢個頂蓋咧？因為其實開頭咧我就冇開佢個頂蓋嘅。咁但係咧，當我搬咗對Wilson Benech 嗰對Resolution 入嚟房之後咧，我用部 Bison 推對 Resolution 嗰陣時咧，俾我感覺咧，哇超正！佢嗰種無窮無盡嗰種力量咧，佢3B 啫嘛，但係都可以推到對 Resolution 咧係貼服嘅。咁所以我就哇好堅喎呢部嘢，咁我咪開個蓋睇下究竟入邊咩料咯。咁啊順便咧可以影相俾大家睇下啦。咁不如我而家拎埋個 cam 俾大家睇下啦，好唔好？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唔好睇個機入邊先，我哋睇咗個機背嗰度先，因為呢個機背咧，大家而家見到咧，其實我而家用嘅線材咧都唔係一啲好貴嘅線嚟嘅，咁都係一啲大家知我啦，不嬲都好中意 Doctor E 嘅線啦，咁所以咧我全部嘅線咧都係用翻晒 Doctor E 噶啦。有一條 MPS 嘅，因為呢條 MPS 特別長啊，嗰條平衡線所以我咧就都用埋佢嘅。咁至於條喇叭線咧就係用咗 Audience 嘅，係啦。咁就至於佢入邊咧部機嘅入邊內容咧，大家可以睇睇啦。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就唔熟呢啲電子嘅，咁但係咧我就見到佢入邊呢2份 board 咧就有4粒好大嘅電容喺度啦。首先係啦，咁跟住咧就有見到2隻環牛啦，就搭埋一齊嘅。我睇下影唔影到先，係啦，見到啦，2隻環牛咧係搭埋一齊嘅。咁所以咧呢部 Bison 嘅 BI-28咧喺力水方面咧，大家係唔需要擔心嘅。係啦，咁至於個 source 咧，我哋咧今次咧就用咗個Raptor 啦，咁就播翻 file 嘅。因為咧阿 J 呢一隻嘅最新嘅 CD 啦，1/6啦，咁我就 rip 咗入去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聽聽，一陣間咧我再同大家講下我個聽感啦。夜逐漸夜，但覺這心上未夜，只好走熱在這，最怕忘掉是舊日那些。靜逐漸靜，但覺這心上未靜，將沙風裏散野，在靜時此生傾瀉。兒童有著兒童規矩，成人都有成人唏噓。年年適應，年年老去，而智慧是尋着面對。誰誰老醫說故事，孩童看誰？我說艱苦的歷史，怎會了無生趣？藍藍的天空，銀河裡有隻小白船。船上有棵桂花樹，白兔在遊玩。江兒看不見，船上也沒帆，飄呀飄呀飄向西天。I'm standing on the edge and coming to my senses.
from a reverie. Never thought I would, never thought I'd need to say goodbye. I bid you farewell. My voiceless words are swaying the flame. 咁好啦，又聽完歌翻嚟啦。嗱，頭先咧我專登咧就係播啲人聲俾大家聽下嘅。嗱，因為咧Bison 咧，如果播啲爆棚啊，播啲中樂啊，或者甚至乎啲 soundtrack 啊，類似呢一類嘅音樂咧，其實大家係唔需要懷疑，亦都唔需要擔心嘅。就算佢係3B 得200火，哇！不過話時話200火其實就已經好勁㗎啦，所以咧我今次咧揾啲人聲播俾大家聽下，睇下而家新一代嘅 Bison 咧，佢喺人聲嗰個表現係點樣啦。諗喺我自己嘅睇法嚟講咧，Bison 咧佢本身佢係需要夾一啲係比較難推啲嘅喇叭咧，佢先至可以出到佢嗰個優勢嘅。今代嘅 Bison 咧。喺我而家聽咗嗱，我用咗2對喇叭聽啦 ，OK， 一對就係Magical 嘅 A5 啦，咁而另一對就係而家Resolution 啦咁樣，咁啊分別就係美國喇叭同埋英國喇叭。嗱，如果以我聽咗，即係我喺現場，我喺而家呢一間房啦，聽2對喇叭，同一個 setting， 同一個 source。只不過係2對唔同嘅喇叭嘅話咧，如果2揀1我俾我揀嘅話咧，我會揀對Wilson Benech 嘅 Resolution 嘅，即係如果 Bison 夾嘅話。咁至於點解咧？其實如果 Bison 推對 Resolution， 佢嗰種低頻嘅下潛力咧，比起佢推對 Magical 嘅 A5 咧，係更加靚嘅。佢滲落嚟嗰下咧係好完整。同埋係有個層次感，有種力量嘅厚度喺度嘅，咁所以我覺得係比較吸引我嘅嚇。咁而個中頻嗰度咧，喺英國喇叭嚟講咧，中頻咧，即係首先啦 Wilson Benech 個中頻大家都唔需要懷疑㗎啦。嗱，咁而用 Bison 去推到 Resolution 咧，個人聲俾我感覺係佢係有種感情。嗰個音樂感係靚嘅，講真。以我今次玩呢部 BI-28呢一部嘅合併機咧，佢嗰個音樂感啦，佢個人聲嘅表現啦，佢嗰種空間感啦，係令我都有幾驚喜嘅感覺嘅。咁啊，頭先所以咧，我專登咧就係揾咗啲人聲咧去播俾大家聽下，睇下 Bison 加埋 Resolution 咧嗰個感染力咧，睇下你哋透過 YouTube 咧睇下聽唔聽到。咁當然啦，最緊要當然就係 Bison 嘅耐用性啦。嗱，其實咧你而家睇翻好多嘅音響公司、音響品牌，其實咧夠膽將個 warranty 咧去到20年咧，大家都估到究竟佢有幾襟用㗎啦。嗱，我相信咧，其實耐用性呢一 part 咧。喺好多嘅發燒友嚟講咧，其實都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 Bison 嘅賣點之一嚟嘅。咁大家咧，如果頭先聽過 Bison 嘅聲，覺得都幾好聲喎呢部合併機，咁你咧就可以去翻亞榮音響嗰度咧，去試翻呢一部 Bison 嘅 BI-28啦。